大家嚟到俊裕理財會客室，我係 Sharon。阿傑你好，你好，係。想問下你啦 ，S&P 標普咧早前咧就調低咗愛爾蘭嘅評級，係由AA Plus 咧調低到係 AA 嘅。咁咧呢個消息其實係屬於負面啦。咁但係市場咧就好似對於呢一個消息咧冇一個恐慌嘅感覺喎。但係其實呢一個係市場過分樂觀啦，定話係其實個影響真係咁細嘅咧？我估計咧，其實市場咁樂觀嘅原因係因為愛爾蘭經濟規模都仲係屬於比較細啦。咁可能市場覺得就算佢俾人調低評級都好，其實對於成個市場嘅經濟影響都唔會話好大啦。咁但係其實我自己睇翻，其實而家呢個只係一個序幕咯。反而後邊可能咧呢個係陸陸續續會一啲比較高負債或者財赤嚴重嘅國家咧，可能就會陸續俾啲評級機構調低㗎啦。所以其實近期雖然見到股票市場冇乜反應咧，仲好樂觀啊。咁但係其實見到好多債券市場啊，或者其他嘅市場開始已經有啲異動㗎啦。咁我哋係見到而家啲美國或者英國嘅長債息口咧，其實近期都升得都幾犀利嘅。尤其是美國嘅長債息口咧，已經去到接近係十年期嘅息口已經去到4厘，接近4厘個地步㗎啦。咁其實都升都幾嚴重咯。咁其實已經開始有啲人擔心緊，就係話，會唔會之後陸陸續續有一批呢啲咁嘅國家俾人調低評級咧，而影響到而家經濟復甦嘅步伐咧？最大問題就係話，除咗歐美啲國家之外，我哋見到調低評級呢個風氣開始已經蔓延到一啲亞太區國家啦。譬如早前我哋都見到呢個咁嘅惠譽咧，佢調低咗呢個嘅馬來西亞嘅評級，同時間呢個嘅穆迪亦都喺5月底嗰時調低咗南韓12間銀行評級嘅。咁我諗而家呢個只係一個開始咯。我覺得投資者就真係不宜太過樂觀，反而對於呢啲消息嚟講應該更加要敏感少少咯。好，明白啦。咁另外我都想問一下啦，近日美國財政部咧就宣布咗10間早前受到援助嘅銀行係提早還款嘅，咁咧還款額咧亦都達到680億美元，超乎咗市場嘅預期喎。咁其實咧咁樣係咪代表咗美國嘅銀行業已經度過咗危機，所以可以咁闊綽去還錢呢？我自己咁睇咧，其實近期成個經濟環境都好咗啦，咁所以令到銀行裏邊手上擁有嘅資產嗰個質素咧，都突然間改善咗好多嘅，咁令到佢哋就有咗多餘嘅資本真係還錢啦。咁我諗佢哋咁急還錢，最主要原因就第一件事可能而家嘅環境係比較好咗啦，第二原因就可能始終都有啲私心，就係話佢哋一旦能夠還錢唔受呢個政府援助嘅話咧，佢哋就能夠啲薪酬啊或者福利咧就唔需要受呢個限制咯。咁但係我自己睇翻咧，其實都睇翻成個經濟環境啦，因為銀行雖然而家個氣氛好咗，而令到佢哋嘅資產質素改善，但係當個經濟環境一稍為逆轉嘅話咧，其實佢哋資產質素又重新有變位嘅。尤其是而家好多嘅國家嘅失業率仲係提高緊啦，咁你知銀行好多貸款出去咧都係依賴呢啲咁嘅人去還錢㗎嘛。咁如果你話失業率繼續提高嘅話，其實銀行嘅資產質素咧仍然係一個有疑問咯。所以我覺得而家嚟講，可能啲銀行都仲係為咗少少私心，再加上可能對於前景比較樂觀咯。我唔排除之後如果個失業率繼續高企嘅話咧，可能好多貸款嗰個嘅質素會惡化嘅咧，銀行可能會重新需要政府援助都唔奇咯。所以我覺得投資者對於呢方面嚟講咧，就不宜將佢當一個好消息嚟睇啦。好啊，明白晒啦，唔該晒阿傑。